蒸魚豉油啊。OK。前面阿生，真係多婆啊！你多寶啊？同我要翻個扣啊！哦，留扣啊，生。呢度咧就哇肉，都加子雲老虎啊，老虎好唔好？呢度咧，留咗扣未？好，唔該。今日咩啊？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藤椒蒸龍躉魚，咁亦都係應一位網友嘅要求，佢話龍躉又得啊，鱸魚又得。今日咧，我用呢個龍躉魚嚟到蒸嚇，咁剛啱喺街市買翻嚟嘅，咁呢條魚咧就係60蚊一條嚇。咁我叫佢留咗個扣添啊，佢俾多謝我添啊，仲要，呢個扣幾爽嘅嚇。咁啊，我就唔自己劏啦啊。咁佢話呢個龍躉魚係咪好多潺？因為佢真係好多潺，因為佢街市佢有個電動嚟到刮鱗啊。因為佢刮咗鱗呢啲潺就冇噶啦，所以自己處理比較難處理嚇。香料咧主要就係用呢個藤椒亦都係青花椒，新鮮嘅青花椒嚇。咁啊配一啲紅綠椒啦嚇，呢隻係甜椒嚟嘅啫，襯色真香可以嘅嚇。咁呢隻咧就係牛角椒，微微地辣。咁呢隻咧指天椒，佢就比較辣嘅。咁如果你話食得辣嘅，你咪加1隻2隻落去都得嘅嚇。唔食得辣嘅你可以唔放。咁呢個薑咧蒸魚嘅時候放啲落去辟辟聲。咁啊我放埋下先，佢呢度有個血腥線喺度㗎。唔解開就知啦，解開下佢，你解開下佢，佢就沖佢就乾淨噶啦嚇。好，我哋沖一沖佢先。佢俾2個扣我都幾好嘅，剪開下個扣佢。好，呢啲扣咧，我哋用個刀咧刮一刮佢，清晒佢。再揾張刀嚟加下工刮，多潺下嘅嗱，我哋刮佢尾巴嗰啲佢冇刮嘅，黑掹掹嘅。佢雖然去咗鱗啊，仲好污糟邋遢嘅嚇，啲潺滑滑咁用個刀刮刮佢。哇！好，砧板要洗翻乾淨先。好，我哋沖水之後。放落個盤度，用鹽啊省下添。小心啲刺喎嚇，順住，盡量順住去掠佢個魚頭啊，成係。好嗱，一陣就可以沖水嘅啦。好，順住掠下啲水先。好，咁啲廚棍子卡佢嘅時候，唔使咁濕啊。好，整體吸乾爽佢嚇 ，OK。呢個魚尾嚇，我哋點樣輕輕攞刀落去，係啦，對住呢個尾鰭嗰度，輕輕咁貼住嗰條大骨啊，咁樣輕輕燙落去，小心隻手嚇，開咗佢，輕輕燙上嚟，係咪開咗啊？嗱，將個刀尖放入啲，係啦。咁我哋碰到呢個腩骨咧，腩骨同個脊骨佢有個即係接駁位嘅，你。個刀咧對正個接駁位咧，佢就好易開嘅嚇，小心隻手。將嗰啲腩骨開咗佢先，啦啦聲佢開咗啦嚇。先分離個腩骨先，再補一刀貼住呢個大骨，再輕輕補一刀落去，貼住啲，咁樣分開嚇。嗱，呢條骨如果你話唔留嘅，即係起咗佢出嚟又得嘅嚇，咁你可以反轉嚟起，亦都可以就咁起。嗱，呢度有條燙落去就得噶啦，小心啲係啦，反過嚟刀鋒。咁有條骨擋住咧，我哋就比較安全嘅隻手係咪？見到啲骨咧一點一點白色嘅，咁你喺白色嗰度落刀就得噶啦嚇，呢度白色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個腩骨同呢個脊骨分離嚇。揸住佢，輕輕燙落去得啦嚇。好嗱，咁啊分離咗，調翻過嚟，由到燙呢邊嘅肉嚇，貼住，一定要貼，慢慢咁燙下燙下。好嗱，剝斷咗嘅嚇呢條骨，咁剝斷咗就唔使再落刀啦。如果佢冇剝斷嘅咧，你又要喺嗰度落刀喎，有個白色點位嗰度嚇落刀，佢已經整斷咗，我哋將起出嚟。輕輕拉佢啫，得噶啦。我哋將佢
拉咗條脊骨出嚟嚇。我哋可以截斷佢嚇。咁呢條骨咧其實冇肉㗎啦，呢條骨係咪？好乾淨啊，冇肉。要將佢擦乾淨。係啦。佢哋一字一字白色嘅，我哋喺啲白色嘅落刀咧，佢就好易開嘅呢度嚇。呢個係關節位嚟嘅，一咬開係咪？所以你攞正個位咧，佢唔使咩力嘅嗱，係咪？呢條骨髓嚟嘅，唔好要聲。特別呢個位啊，我哋就將佢趴落去。如果你話覺得難搞嘅咧，你就咁開兩邊得啦，唔起條大骨都得嘅，就咁鋪落去得噶啦嚇。嗱，呢個扣咧，我哋就放喺呢個位啊，腮嗰度，自己片片落去啊。好 ，OK， 放埋先。搞掂條魚咧，我哋處理下啲配料嚇。呢啲我洗乾淨噶啦。要麻啲嘅、香啲嘅，你就放多啲就咁嚇。好嗱，好，我哋家陣洗晒先。好 OK 嘅，好，鹽椒浸下腸先。甜椒會濃咧，都去咗佢唔要。我將佢切成斜斜地咁嚇，放埋落去一齊。好，咁啲香料咧就一湯匙到嘅黃豆醬，再倒啲蒸魚豉油出嚟，差唔多啦嚇。嗱，咁如果你屋企有呢個香辣紅油嘅，都可以放啲落去嚇。水滾，調翻個細火先。放條魚落咗去先嚇，嘢唔係好啱隻蓋咧，佢頂住咗，我哋用翻呢隻冚蓋，上氣計7分鐘。好嗱，時間到，調翻個細火頭先嚇，開蓋，哇！片夾就佢唔要，全部唔要嚇，我哋夾汁都倒咗佢。好 ，OK， 轉翻個火先嚇，攞啲花生油落去先，多少少，好，差唔多啦。調翻個細火頭，花椒放落去，爆下佢嚇，猛火爆得啦，家陣。花椒爆香之後咧，我哋將佢夾起身先。咁啲紅綠椒放落去，爆香下去。我哋將呢啲黃豆醬放落去，爆香之後，呢個辣紅油啊，佢都唔會十分辣嚇，好香嘅啫，放啲落去。好，最後加呢個蒸魚豉油啊 ，OK。你一定要試下個味嚇，佢家陣覺得佢鹹咧，你就加少少滾水，係啦，煮開佢。我哋要加少少白糖落去，幫我將嗰啲花青椒擺落去就得噶啦，就咁淋上去得噶啦，唔使話去嚼佢嘅。好好味啦，佢已經係倒埋落去 ，OK， 放啲芫茜落去，放少少。好，呢一味咧就係藤椒魚啦，唔錯嘅嚇。好，等我哋試下先。背脊，哇，靚到係嘛？幾靚，真係好味。
佢唔會好辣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去試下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，順便點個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